好啊，我冇啊，我有件事啊，想問下你意見啊。啊，你講啊，咩事啊？咁啊，我女咧，咁啊同個女仔咧結咗婚啊3年噶啦，咁一直都有唔到，咁我驚我親家嗰邊啊有意見啦。咁啊，因為我親家嗰邊個條件其實都幾好噶，咁我女婿亦都好優秀。咁我同你講，我已經聽得出你邊度嘅把聲音。唔使冇嘢，你講，係啦，講啊。我佛山呢邊嘅。啊，你唔好講啊！啊，咩事嘅咧？其實我可能同你係老細，可能你都係老鄉嚟應該。你唔好講呢啲嘢。你到底有咩事先？去過醫院檢查噶啦，咁即係話話我個女啊內分泌唔正常，要調理咁樣。咁但係調咗好耐啦，都一直都懷唔到，要唔到。我女平時咧工作可能好忙嘛，經常都要出差噶啦咁。咁我女婿咧就叫我過嚟咁，我女婿就叫我過去咧勸下我女。咁啊，我過去我女勸下佢，咁啊幫佢調理下身體咁咯，咁勸下佢睇下用咩方法，咁點樣調理下咁樣咯。咁我過去咪去佢度住一段時間咯。你個女幫佢乜嘢？幫佢搞下衞生，煮下飯啊，咁我都整啲煲啲藥俾佢哋調下身體咁樣噶啦。你今日係想講你個女婿同埋你個女嘅事係咪？我個女婿個女係啊。咁講。咁因為平時佢哋都係叫外賣多噶啦，我個女婿個女佢哋叫咗外賣多咁。咁我女婿佢阿爸阿媽都係響個大仔嗰邊住嘅，咁啊都理唔到佢兩個。咁但係有次我個女出差咁，我女婿當時都出去應酬啦，咁我自己一個人就喺屋企咯。咁佢家公就你嘅親家就過咗嚟係咪？係啊，咁我因為住嗰間唔係套房嚟嘅，咁個客房都冇沖涼房噶嘛，咁嗰日我就喺個客廳嗰度沖個涼咯，咁啊已經習慣，平時咁都習慣係咁着內褲咁樣噶啦，就着住個裙走咗出嚟，咁突然間見到佢坐住個大廳度，咁嚇咗我一跳啊咁當時我女仔坐住喺度，咁嚇咗我一跳，咁佢當時佢就話飲咗啲酒，有啲頭痛咁我就幫佢倒啲杯水咯。其實好尷尬，嗰日我都好尷尬，又着成咁嘅樣咁。咁我嗱嗱聲想返房啦，咁點知佢突然之間就攬住我咁喎。咁佢手又摸嚟摸我，咁我摸到我冇着底褲。多謝，呢個 K14真定係假㗎？梗係真啦，咁你細聲啲講啊，你唔好咁大聲。如果係咁樣嘅，老鄉啊！我唔知點算，我真係唔知點算。點會唔知點算呢？佢都唔願意放手咁，一扯就扯住我坐喺佢個身上面咁樣。咁我想推開佢嘅時候，佢唔小心就咁入咗。其實我都好辛苦。我都知道講乜嘢都冇乜你當時㗎啦，真係。好辛苦係咪？係啊。好壓抑。因為唔知點算。多謝你阿拉尼。好無助。咁係咪好無助啊？因為我知道咁樣冇辦法啦，已經唔發生都已經發生咗啦咁。無啦啦咁樣都發生咗，好無助。咁跟住我。